度，個勢喺我哋度，雨都會停係咪？係。唔係真係個雨停咗喎，今日都有持續咁樣落雨喎。但係晏晝如果冇嚟嘅朋友，我話俾大家知，正正係我哋要放飛機嘅時候，佢就停雨啦。大家記唔記得啊？係。連個天氣都知道社會形勢、民心係喺邊邊，民意究竟係傾向緊邊一邊，連個天都好清楚。但係呢班狗官，我哋咁具體接咗咁多飛機，兜口兜面掟俾你，佢都仲係睇唔到，你咪即係逼我哋要反你啊！今日晏晝有好多人冇參與，頭先咪有片播啊？有片播，但係未剪我到喎。哋片喺度啊，今晚。我哋一陣間可以播一播啲片。其實晏晝咧真係好感動，晏晝嘅時間大家都要翻工係咪？係。竟然有幾多人啊？高福期？我諗成千人啊，多過我哋琴晚啊，多過琴晚啊。晏晝喺呢度，大家一齊參與呢個讓民意再飛嘅行動嘅人數係比琴晚更加多。曾蔭權嚟到嘅時候鬼鬼祟祟咁樣，結果我哋啲飛機頭先見到啊，淹沒咗佢架車係嘛？跟住到佢走嘅時候，有鬼鬼馬馬咁樣去開個門口出，又唔肯喺嗰度出，無端端又轉去第二個門口。好彩我哋人多，線眼多，即刻咪兜路去截住佢咯，係咪啊？跟住去到嗰度，啲差佬又阻住我哋喎。民意係你可以阻到嘅咩？不過結果佢都係阻到我哋。但係我哋都可以繼續喺嗰度放飛機掟曾蔭權同埋唐英年成班高官嗰架小巴啊！雖然今日晏晝好多人冇嚟到，未必參與到呢個行動，但係你哋嘅民意，我哋都寄託咗喺飛機上面，已經好具體咁樣兜面飛咗喺佢面前㗎啦。如果仲係聽唔到嘅話，佢就應該明白到更加升級嘅行動係等住呢個垃圾政府未？以後啲高官啊、保皇黨都會有紙飛機恐懼症嘅。如果佢哋係咩落區做咩諮詢啊、巡區嘅時候，大家記住帶住兩架紙飛機，將啲民意送到佢眼前。